Hello，大家好，我係阿 Chris 啊。咁咧睇到呢條片咧，就係你今日可以連接到嘅最好嘅能量。咁咧今日而家就係呢個嘅端午節嘅一個時間啦。咁我亦都咧係拍呢條片咧，就係特登咧喺呢一個嘅午時嘅時候咧去拍呢條片嘅。咁咧快啲嚟領取你呢個爆炸性嘅好消息。咁先同你哋講一講咧關於端午節啦。端午節咧，其實我哋農曆嘅5月初5咧，就係被認為咧一年裏面咧係陽氣最旺、至剛至強嘅一個日子嚟嘅，所以今日咧係特別適合咧愛嚟收一啲好嘅能量，同時間咧去送嚟一啲唔好嘅能量。喺古時候咧就話係送嚟一啲瘟神嘅，咁亦都係呢一個驅逐啦一啲瘟疫嘅一個好嘅日子嚟嘅。咁所以咧今日咧特登喺呢個時間咧去拍呢條片咧去送俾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咁我哋咧今日咧就開始咯喎。咁我簡單咧就會分組，我會分3組，我亦都會請咧伏羲大帝咧嚟幫我哋咧去做一個連接同埋分組，同埋俾一個最正確最好嘅信息大家。咁啊伏羲大帝已經到咗㗎啦。咁啊，多謝伏羲大帝啦。好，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啦。好，請伏羲大帝咧幫我揀3個組出嚟。咁我哋咧就會分咗組，然後咧再慢慢去睇落去嘅。咁記得咧將呢條片咧去 share 俾你哋嘅親朋戚友去睇啦。我相信佢哋都會好想睇到自己喺呢一個端午節之後咧會得到啲乜嘢嘅好運啦，或者得到啲乜嘢嘢嘅好事發生，或者有啲咩好能量俾佢哋嘅。咁同時間咧，其實咧唔係為咗我嘅宣傳咁簡單，亦都唔係為咗任何嘅流量。你都知道我嘅觀看次數咧，簡直係少之又少而係咧，我好想希望大家咧將呢份即係好嘅能量去傳俾更加多嘅人，同時間咧係為你哋咧積一啲功德，亦都咧係為我哋咧去做一個好大嘅布施嘅一個功德嘅。咁正所謂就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啊嘛，4積陰德5讀書啊嘛。咁其實增加你嘅功德咧，增加你嘅福報咧，對於你嘅命啦、你嘅運勢咧都係有好大嘅改變嘅。OK， 我哋嚟啦。好，先我哋會今日做3組啦。呢個係第1組、第2組、第3組。咁揀取咧你最覺得啱嘅一組，然之後我哋就嚟開始啦。好啦，咁我就一鏡過啦，我就唔想分開啲片嚟拍啦。咁我哋先嚟第1組，呢2個咧我先擺喺上面先。好，第1組，哇！即係恭喜你自己先啦，揀到呢組，所以我都話係好嘅能量就係咁解啦。即係而家首先你咧喺嚟緊呢一個嘅端午節之後咧，你會有好好嘅一個事業嘅運勢先，你會越嚟越聰明，越嚟越健康，亦都越嚟越咧懂得點樣去理財，點樣去運用錢，運用你嘅頭腦咧，去令自己咧獲得更加多嘅嘢嘅。咁我繼續睇下咯喎，你睇下真係冇嘢好講啊！我繼續啦嚇，咁我會攞5張卡出嚟啦。咁我即場抽嘅啫，就咁啦。係咪多咗一張？多咗一張就多咗一張啦。嚟啦，首先咧揀第1組嘅朋友咧係超級幸運，你一定要將呢份幸運咧去傳俾更加多人去睇，你先可以有更大嘅福報，更加大嘅功德。你得到你嘅事業之後咧，你會事業慢慢開始起飛啦，然後你嘅事業運咧係源源不絕嘅，係唔停嘅。我講緊嘅係乜嘢嘢咧？而家係5月，即係聽日開始就係6月啦。6月啦，就算你呢條片幾時睇都好咧，我哋往後去推，嚟緊1-2個月，你嘅事業運係源源不絕咁樣向上升。1至2個月之後咧，你將會遇到一個咧，你生命中或者喺你呢段人生嘅時間中最大嘅一個貴人嚟幫你。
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貴人嚟嘅。貴大到點樣呢？大到係你根本平時係高不可攀，有可能係你公司上面嘅一個 CEO， 一個好高好高嘅層，一定唔會係你個普通經理或者一個你嘅上司咁簡單，或者一個好大嘅客戶嚟到你嘅生命主動去幫你，然後呢，你呢會好努力，好有動力去繼續拼搏，繼續去做你嘅工作，而呢一個嘅持續拼搏呢，係會帶來俾你財富嘅，仲有你嘅祖先或者你自己有拜開神嘅一啲神明，你係一個好有佛嘅緣分嘅人嚟嘅，你係一個好有宗教緣分嘅人嚟嘅，甚至你平時都會拜神啦，你會去上香啦，去禮香啦，去敬佛啦，咁佢哋都會保佑你喺呢段過程中。佢哋會喺你身邊度照顧你、保護你，同時間咧會令你得到一個好大嘅動力咧，去繼續行你嘅路。喺呢個貴人之後，你亦都會得到源源不絕嘅一個財富。真係冇嘢講，真係好運之中嘅好運。你直情睇下呢度嘅意思就係講緊咧，你會得到源源不絕嘅財富以外啦，你亦都會有源源不絕嘅魅力。人緣桃花嚟到你嘅生命，往後咁樣推，大約咧就係8至到9月嘅時候，你亦都會去到一個即係開始秋天嘅時候啊，你係會遇到你嘅一個桃花啦，你亦都會好受人哋歡迎啦，甚至呢一段嘅桃花咧都係你命中注定嘅桃花嚟嘅，係神明啦，係祖先們咧去安排俾你嘅一個桃花。就算佢唔係一個桃花，都會有一個好好嘅魅力啦、人緣啦，喺你嘅事業上或者喺你嘅人生各方面上會得到呢一樣嘢嘅。咁真係絕對嘅好運之中嘅好運。好彩你哋撳咗入嚟呢條片去睇啫。然後咧。呢一段嘅桃花咧，會將你咧引導翻咧去翻你嘅事業度，佢亦都會幫助到你嘅事業，佢甚至係會推動你嘅事業咧，令到你咧更有動力咧，更有頭腦、更聰明咧，去翻你嘅工，去做你嘅事業，令到你嘅事業咧去擴大嘅。同時間咧，你嘅祖先同埋你嘅神靈咧係不斷咁樣出嚟咧，係提醒緊你同埋幫緊你去完成呢件事嘅。咁我哋睇埋最後嘅呢張卡。最後嘅呢張卡咧，就係講緊咧，你咧完成咗呢一個嘅過渡啦。喺年尾之前咧，你會點樣樣咧？你係會獲得咧一個靈性上嘅提升之外咧，同時間咧，你嘅口才、你嘅講嘢嘅能力，或者你講嘢嘅魅力，有可能你做嘢咧同我一樣，甚至係同行嚟嘅，你係會。講嘢特別變得叻咗啦，你亦都會識得講嘢咗啦，你講嘢會好聽咗啦，個個都會喜歡你啦，甚至你係一個以口為業嘅為生嘅一個人啦，即係譬如你係一個頭先我講嘅YouTuber 啦，你有可能你係一個導師啦，你有可能你係一個需要去講嘢去 sell 嘅一個 sales 啦，咁全部都會去關你事嘅，或者你需要一個宣傳，或者去同人哋去點講，去 promote 你自己嘅事業嘅一個人，或者 promote 你嘅 idea 嘅一個人咧，你全部都會得到有好好嘅一個提升，同埋咧你嘅客人啦，你嘅客戶咧都會好喜歡你嘅。最重要係你嘅智慧都會有所提升，喺你今年嘅過程中，由你而家至到去未來嘅下半年咧，你將會經歷咧一個好大嘅好運同埋蛻變，所以你一定要將呢一份嘅好運 share 俾你身邊嘅人去睇，去佈施呢一個嘅功德，同埋咧去 like 呢條片，因為 like 呢條片咧係代表住你接受呢個嘅好運，唔係淨係為咗幫我呢條片嗰個 like 嘅一個點擊率咁簡單，呢個係一件好小嘅事，但係你能夠真係接收呢個好運，因為你 like 啊嘛。你覺得呢樣嘢係好啊嘛？你覺得呢個好運係好呢？咁個宇宙個天先會俾你。
知唔知道？多謝晒伏羲大帝俾咗一個咁好嘅 pile 佢哋，俾佢哋接收呢個好嘅能量。咁但係你哋要睇到啊嚇，你哋見到而家呢一啲數字咧，雖然我教緊嘅另一個課程啦，就係新嘅課程，就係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咧，裡面係教你關於手提號碼咧係會影響住你嘅人生、你嘅命運、你嘅劇本嘅。咁但係你哋見到頭先我講呢啲數字咁好，但係你哋千祈唔好用呢啲數字咧喺你哋嘅手機號碼度。呢啲嘅數字咧係會影響到你咧係有好唔好嘅一個運氣，或者有唔好嘅一個劇情出現嘅。咁如果咧詳情嘅話咧，你哋就要參加我嘅新課程咧，我先會再詳細去解釋啦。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先。咁啊，Pile Number One 嘅朋友咧，記得去接收呢一份嘅好運。多謝晒伏羲大帝，多謝宇宙啊！記住多謝上天，知唔知？好啦，我哋到第二組啦。咁一樣啦，我哋咧都係喺呢度抽牌嘅啫。因為咧太多嘅牌咧，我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即係點樣去抽。但係我全部都係 random 抽嘅，我都係問伏羲大帝點樣去抽嘅啫，我就冇 plan 好點樣去攞牌嘅。O 唔 OK？ 好啦，咁啊，首先呢個就係 Pile Number Two 嘅朋友啦，揀嘅，咁我就喺呢度，我會揀呢一張啦，伏羲大帝。俾佢哋攞佢哋嘅好運啦。好啦，咁啊5張，頭先唔知點解嗰組咧揀咗6張嚇，咁啊，哇係承接翻頭先咧上一組嘅最尾一張嚟嘅。首先咧不得了，真係已經不得了啦！你哋咧呢一組嘅朋友咧一定要即刻去 like 呢條片先。嚟到呢一度就嚟到第二張牌就我想講，你哋嘅嚟緊嘅好運係咩呢？喺呢個端午節之後呢，你哋嘅靈性、你哋嘅智慧或者你哋嘅才華將會即刻咁樣上升，係好快速咁樣上升。有可能喺呢段時間喺4月嘅5月嘅時候呢，你經歷咗一啲事，你人生經歷咗一啲事，包括有可能係你嘅生命中，有可能你嘅事業中，有可能你嘅感情中，令到你一個好大嘅蛻變，好大嘅成長。你喺呢個5月會徹底咁樣去同呢樣嘢講拜拜，然後6月打後，你嘅靈性、你嘅智慧完全打開，令到你得到咩？得到貴人嘅賞識，然後仲要得到喺貴人裡面可以得到你嘅桃花、你嘅姻緣、你嘅魅力、你嘅人緣，會吸引到一堆一堆嘅粉絲，一堆一堆嘅同你即係喜歡你嘅人嚟到你嘅生命啊！你哋一定要接呢一樣嘅好嘅消息。我想講開埋先，唉，真係冇嘢好講啊！呢一樣嘢咧，仲要係你呢一個嘅桃花係會幫到你，即係呢一個嘅貴人，呢一個嘅桃花係會幫到你嘅事業，仲要帶來咧係一個大嘅事業啊！7、8係一個好大嘅事業咁解啊，唔係講緊一個小嘅事業，你嘅事業將會起飛。我講緊嘅係8、9月嘅時候，你嘅事業將會起飛。呢一個嘅好嘅能量，你哋一定要 like 呢個好嘅能量。點解要 like 呢個好嘅能量？係因為你 like 呢條片先代表你接收呢個能量，唔係為咗我條片有幾多人 like 或者幾多人睇，明唔明白？你哋要 like 呢條片先代表你哋覺得自己係配得上呢個能量，係接受呢個好嘅能量。第二就係 share 俾身邊嘅人睇，因為分享好嘅能量同我開頭講嘅係一樣，代表住一個好大嘅布施，好大嘅功德。知唔知道？繼續開。不得了，係源源不絕嘅事業上嘅提升嘅能量，仲要係有埋神明、有埋祖先去照顧你、去幫助你、去提點你嘅一個事業嘅上升。你嘅9月、10月嘅時候，你嘅事業將會去到一個高峰，仲要係一個有好多人 protect 住你、保護住你，免受一個危險嘅一個事業嘅上升期，係一個好嘅。無論你而家係一個家庭主婦，你呢個嘅上升代表住咩？有可能你嗰啲副業，亦都有可能你嘅財運嘅增加。如果你係一個打緊工嘅人，就直接係代表住你有機會升職添，仲要係受到保護咁樣去升職。最後呢一樣嘢係代表住啲咩呢？代表住咧，你呢一個嘅事業上升之後咧，你亦都會得到咧一個突如其來嘅機會。
有可能係一個嘅投資嘅機會喺你嘅年尾時間出現，而呢一個嘅投資機會呢，好大機會就係由你而家嚟緊呢2-3個月所識嘅桃花或者貴人呢，佢哋俾你，不過佢哋就會年尾先俾你，但係你中間嘅過程係不斷上升，然後先可以承受到呢一個嘅機會。即係而家你哋呢一刻可能5月6月未得，但係已經話俾你聽，你哋嘅靈性成長咗，智慧上升咗，得到貴人嘅賞識，然後得到源源不絕嘅桃花，得到人哋喜愛，然後成就咗你嘅事業係源源不絕嘅事業，上升嘅運勢，亦都會更加聰明、更加叻，最後你先可以得到呢一個嘅投資嘅機會，令到你可以接收到收晒呢一啲好嘅消息。呢一個嘅 pile 同頭先嗰個完全唔同，但係兩個都係超好嘅能量。有可能頭先我見到有人咧係睇完1嘅之後過嚟睇2嘅，因為頭先我哋最尾嗰張卡咧同第一張卡係一樣嘅。我 feel 到有人睇完1就過嚟睇2啦，咁冇問題。你哋可能 struggle 緊，你哋究竟嘅能量係 match 邊一個，或者睇下我係咪夠 up。咁我話俾你聽咧，我唔係夠 up，而因為抽牌嘅時候，你頭先都見到我啦，即係兩樣嘢係冇可能咁，即係呢度有300幾張牌，我點樣抽到一樣嘅牌咧？咁你哋要多謝嘅，或者你哋要試嘅，唔係應該試我，你哋應該咧去多謝伏羲大帝，亦都係感謝伏羲大帝俾到你哋呢個咁好嘅信息，話俾你哋聽。喺端午節之後，你哋就會有一個咁好嘅運勢同埋能量嚟到你哋嘅生命，知唔知道？但係你哋見到，雖然我頭先講得咁好就嚇，但係如果呢啲譬如88054或者47嚟到呢度全部咧都唔係一啲可以喺我哋手機號碼中咧出現嘅號碼嚟嘅，因為我教緊嘅另一個課程就係而家呢個啦，伏羲大帝數字能量易經數字能量學嘅課程咧，咁裡面就係講緊咧我哋嘅手機號碼咧，其實係代表住我哋人生嘅劇本同埋整體嘅運勢嘅，所有嘢都可以喺我哋嘅手機號碼中咧可以睇到嘅。但係你哋唔好聽到我講到咁好，然之後就好啦，咁我揀個手機號碼咧就係88054或者4788054，咁又好係咪就係好好咧？我俾你聽，絕對唔係，相反係好差，因為係唔適合我哋咧去長時間咧配搭喺我哋身上嘅磁場嚟嘅，亦都唔係去咁簡單去睇嘅。咁如果你哋要更加知道即係詳情係點樣嘅話咧，你哋一定要參加我嘅新課程，就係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呢個新嘅課程咧，我裡面咧就會詳細去解釋啦。記得 share 呢條片同埋呢個好嘅能量俾你身邊嘅朋友家人，因為分享功德、分享呢個布施同埋好嘅能量俾人哋咧，係一個好大嘅功德。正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知唔知道？加油！呢個 pile 嘅朋友咧係超好嘅，同第一個咧亦都係即係唔同嘅好，但係兩個都係有好大嘅福報喺度，先會揀到呢個嘅 pile 嘅。係好聰明呢一組嘅人，即係本身有可能你事業已經係即係好好嘅，已經有一個好不錯嘅事業喺度啦嚇。補充翻一句先。好啦，咁嚟到第3個 pile 啦。第3個 pile， 好啦，我哋咧又喺邊度揀咧？喺呢度揀嗱，我呢度抽一半出嚟，喺呢度揀啫。咁我都一樣啦。今次伏羲大帝話想我幾多啊？都係5張先啦。我哋會俾5張啦，咁樣就1、2咁樣啦。好啦，5張嘅卡咧，首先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哇！第一組嘅朋友咧已經係即係 ，sorry， 呢個係第一張卡開嘅意思。第3組嘅朋友咧，係一啲好識得講嘢嘅人嚟嘅，同埋佢好有拼搏嘅精神嘅，好叻嘅，亦都係好有靈性、好有智慧嘅人嚟嘅。仲要係咩咧？你哋有可能咧嗰個口才係叻到點啊？即係嗰啲咧
同人哋講幾句氹人哋幾句咧，已經就得到你自己想要嘅心目中嘅結果嘅人嚟嘅，即係去街市直情咧同佢講兩句咧，人哋已經減價俾你嗰種啊嚇，仲要係一個咧平時生活上咧係好得好識得咧點樣樣咧去持續穩定去發展同埋堅持，好有毅力嘅人嚟嘅，佢亦都好有拼搏精神嘅人嚟嘅。你哋嘅靈性嘅智慧咧，亦都係好高，仲要你哋同神明之間嘅 connection 咧，都係好大嘅。有啲人知，有啲人唔知，但係你哋對於靈性，對於即係靈修咧，一定係有好大嘅興趣。咁但係都正常啦，如果唔係你都唔會揀我呢個片嚟睇啦，係咪先？真係你哋嘅靈性咧係非常非常之強，唔係強咁簡單，仲要係已經持續咗一段嘅長嘅時間㗎啦。咁亦都話俾你哋聽啦，你哋平時做緊嘅嘢咧係啱嘅，即係有啲人咧可能咧，你哋已經一段時間㗎啦，接觸咗靈修或者靈性或者身心靈嘅嘢啦，或者宗教啦，咁而家咧。神明想俾個 confirm 你哋咧，一個 confirmation 你哋咧，肯定你哋都話俾你聽，其實你哋做咗一直嘅嘢都係啱嘅。而家就話俾你哋聽啦，好冇？咁哇374好啦，咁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訊息嚟嘅。我想講，你哋一定要接住呢一波好嘅訊息。先，我想同你哋講，你哋一定要而家即刻去 like 咗呢條片先，因為 like 係代表啲咩咧？我頭先幾個 pile 都係咁講 ，like 係代表住你接受呢個好嘅能量，唔係淨係為咗我條片多咗一個 like 咁簡單，係你代表你接受宇宙，代表住你接受伏羲大帝同埋上天俾你嘅呢股好嘅能量。同時間你要記得 share 俾人哋睇，因為 share 就係一個好大嘅福報，好大嘅功德，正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如果你哋其他嘢都有做嘅話呢，仲要做埋呢一樣嘢，就係布施，將呢份功德呢傳俾更加多人去受。咁你哋嘅一命二運三風水全部都會好起嚟，知唔知道？嗱，先講俾你聽，講緊乜嘢？頭先我講到你哋呢智慧係好強，神明亦都 confirm 咗你哋一直做嘅嘢係啱啦。然後呢，你哋呢。喺嚟緊啊嚇，下半年啊，尤其是即係而家已經進入咗6月啦。6月嘅時候咧，代表住咧你會再得到一個咧靈性上嘅提升。有可能你係一個同我同行嘅人，你係一個身心靈嘅導師，有可能你識魔法嘅，有可能咧你又識唔同嘅一啲宗教派別嘅一啲。法術啦等等啦，先話俾你哋聽，下半年你哋會有一個好大嘅提升機會先，你哋嘅能力會越嚟越強，你哋嘅智慧會越嚟越強，你哋嘅才華都會越嚟越強。然後咧，你哋呢種嘅強咧係有神明去加持你哋嘅，去幫助你哋嘅，你哋先要知道呢一樣嘢。再之後，你哋因為你哋嘅拼搏，因為你哋嘅持續不斷嘅努力，加埋你哋嘅才華、你哋嘅靈性、你哋嘅智慧咧，你哋咧會得到一個拼搏嘅機會，一個俾你哋展示你哋自己嘅機會。咁而呢一個展示嘅機會咧，仲要係好簡單咁樣展示，可能咧係乜嘢嘢咧？可能喺一個飯局度，突然之間有人問起你啲嘢，然後你就隨口噏幾句，有可能噏嗰幾句係咩咧？即係平時我哋你做緊嘅嘢，有可能係要即係30分鐘先講到出嚟嘅。咁但係嗰一日食飯嘅時候咧，咁啱嗰個人問嗰樣嘢，你之前做過嘅，咁你就隨口噏咗個答案出嚟，然後所有人都會俾你征服，所有人都會俾你嘅魅力、俾你嘅才華、俾你嘅智慧去征服，好賞識你，好欣賞你，從而得到咧。係有好多人嘅支持，好多人嘅喜愛，你哋嘅朋友圈子會擴大，呢個就係你哋嚟緊嘅，即係喺端午節之後會發生嘅一啲劇情、一啲嘅現象，咁係非常非常之好嘅。你哋一定要 like 呢一條片嘅能量，去完全接收呢股好嘅能量嚟到你嘅生命，而佢好快就會嚟到你哋嘅生命嘅。仲要有可能你而家覺得自己咧係有啲攰，
有啲拼搏得太耐嘅感覺。我可以話俾你聽，喺你嚟緊呢幾個月，你嘅拼搏、你嘅攰會越嚟越少，你會越嚟越輕鬆就得到你想要嘅嘢。而我話俾你聽，喺呢度得到你想要嘅嘢，最大嘅唔係錢咁簡單，而係你嘅智慧嘅提升，你嘅魅力，你嘅社交圈子，你嘅朋友圈子嘅提升。好多人會話嚇，咁我識呢啲人啊，擴大咗人脈啊，或者我智慧提升咗，有咩用啊？我都冇錢，我冇事業。有人脈就等於有事業，有人脈有加埋你嘅智慧，你得到錢，你先能夠守得住錢。明唔明白？呢一個係一個超好嘅能量，你哋一定要去接收，去 like 呢股好嘅能量，同埋 share 俾人哋，將呢份嘅功德傳揚開去，佈施出去，收到更加多。雖然呢組嘅數字呢，我話俾你哋聽呢，就係頭先我嘅解釋係好好，但係如果你哋喺電話號碼中呢，見到呢啲嘅數字嘅話呢，即係例如你哋嘅電話有603啊，或者有60374啊，或者2360啊，或者360啊，或者係啦呢啲數字嘅話呢，你哋都一定要去改咗你哋嘅電話，就係我嘅新課程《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因為咧呢啲嘅數字咧，我哋解牌係咁解，但係喺你哋嘅人生嘅劇本，即係你哋嘅手提電話號碼裡面咧，就唔係咁樣睇，佢係會變咗一啲唔係好吉利，亦都唔啱你嘅磁場，會影響住你嘅人生整體嘅運勢同埋你嘅命嘅。咁如果詳情嘅話咧，你哋就要參加我嘅新課程咧，我先會詳細去解釋啦。咁我點樣都好啦，我都係即係好多謝，亦都好恭喜你哋咧，收到呢個咁好嘅喜訊，咁好嘅消息，好冇？咁我哋咧下條片再見啦，拜拜。